現代建築嘅一段咧就打咗段，射咗嚟啦，射唔到嚟。一係用翻幾百年前咧，起城堡啲用呢個石頭砌上去，用呢個係嗰啲泥土加糯米當係混凝土咁樣。所以講歷史幾百年前咧，就歐洲好多地方你話魚市場我其實咁啊，如果係你工作上咧，建築類嗰啲嘢咧，我哋都會參晒。或者唔使落水啊、落海啊、游泳嗰啲嘢咧，防水嗰啲嘢咧，就係參晒。因為日本你中意日本日元一個金千蚊個5 yen 或者5個1 yen，冇都冇所謂，有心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咧，又敲嗰個鐘。有一次見到咧，就係咧啲大嘅地方裏面咧，啲工人都係即係幾個人咧，咁啊點都大家就12點半咧去石田家度咧，你有冇人中意去市場嗰度睇睇嘢啊？或者係食完飯去都得，而家去都得，因為咧出邊咧落緊雨嗰啲咧，嗰啲鋪頭仔可能冇乜興趣都未定。個市場就唔係好大嘅啫，睇下有冇咩乾貨啱買。有嘅話等我過去。冇啊，自己咧12點半去餐廳石田家。好啦。去市場跟我行過去啦，嗰個後邊啫嚇。你打手套喎，呢度冇啲工喎，啲工話有幾多？我哋啲工嚟，左上嚟，我知呢邊上。明白。左上右攞，即係我已經喺呢邊喎。你知唔知邊左啊？呢邊左。係咯。左係左，我都會做你呢邊咯。咁而家你上緊啊嘛？我都唔係追緊呢邊。而家係左上緊喎。而家左上緊啊！右落好。係啦，不嬲都係左上右落啫。而家就左上右落。買繼續上。呢條好行啲。咁右邊係公廁喎。嗰個右邊係公廁。落啊！
嗱，景騰仔啊，你啲朋友啊，我邊，知唔知？嗰邊